水咧醃咗佢10零分鐘咧，咁咧擎乾啲水之後咧，我哋就預備放落嗰啲滾水度烚佢一陣，頭尾咧就唔好切原條咧，就擺落去烚咗先。短啲咧，比較嫩啲嗰啲，我哋咧試下咧就開邊，頭尾都係唔好要先，慢慢。你睇下，裏面原來係咁噶。好，攞嚟等間撈胡麻醬食。好，將開咗邊嘅秋葵咧落少少胡麻醬落去，好，豬豬試下呢個小涼拌，胡麻醬秋葵，好食喎，好食係嘛？呢個好有益噶，夏天可以試下整呢個小涼拌啦。好，切一段段，陣間攞嚟炒蛋。其實佢裏面有啲黐粒粒嘅，陣間炒埋一齊同啲蛋。好，將頭先炒嗰啲秋葵咧兜一兜先。其實你炒熟咗咧，其實基本上咧落去兜一兜就可以直接落蛋啦。好，然之後唔好忘記落加埋啲櫻花蝦先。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！呢個櫻花蝦秋葵炒蛋，豬豬你又試下？好啊。好食啊！你覺得係有咩感覺啊？食呢個嘅櫻花蝦秋葵炒蛋，個秋葵咧，佢有啲黏黏地嘅口感咧，再配埋個蛋好食。我哋一家大細都覺得好好食啊！睇下你哋又覺得點啊？喺留言區話俾我哋聽啦〜